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炆羊肉啊！我呢度準備嘅係嗰啲羊髀肉啊，試下炆煲羊肉煲食下。我用滾水呢出咗一下，仲聞到好大陣臊味啊！所以我想攞個鑊再炒下佢，等佢再散發出啲味道咧。有啲人鍾意嗰陣味嘅就唔怕咯，就攞水出一出就 OK 咯。但係我攞滾水出咗一下，仲覺得嗰陣味仲好勁喺度，所以我用咗就係咁攞個鑊兜佢睇下，出緊啲水佢。有人聞得嗰陣臊味呢，就覺得好味咯。如果你係唔怕臊味嘅話，咁出水佢就炆得㗎啦。嚟炒一炒佢，等佢繼續揮發啲味道，諗住可以透氣添。應該都揮發好多味道出去㗎啦。跟住我換個煲過嚟炆啦，攞返個煲嚟炆啦。炒嗰啲羊肉呢，跟住呢放返個呢邊個煲炆。呢個係薑嚟嘅，因為我出水嗰時呢放嚿薑落去，所以撈埋炒。跟住攞呢碗過嚟啦，同埋呢個啦。我準備咗嗰啲陳皮啊、香葉、八角、花椒、甘草、草果，放晒落去。個陳皮我搣開幾下，跟住呢碗呢有水啦，同埋面豉醬啦、生抽、老抽啦、酒啦，同埋少少鹽、少少白糖，係咁多嘢啦。蠔油呢，我想陣間先放，依家未放住，燜下佢先再放咯。係啊，仲有啲油啊，我都放咗啲少少花生油。調勻之後再倒落去啦。有啲人係起鑊炒之後先放嘅，但啱先我都炒過一下啦，跟住我就換個煲過嚟炆咯。我都要用個煲嚟炆嘢啦，得仲有好多毛啫。再放蒜，嗰啲蒜子啊，細細粒嗰隻薑。你鍾意食薑嘅放多幾片冇問題，因為我都幾鍾意食薑，所以我放多幾片落去。
家又可以去香酥嗰啲嘢啦，放多啲冇問題。馬蹄啊，呢度8粒馬蹄，批埋係得咁多。有人要放桂皮嘅，我屋企冇桂皮啊。桂皮啊，同埋竹蔗啦，啲人都有放，但係我呢度冇。好啦，倒呢碗落去，再加返少少水，嚟開大火啦。煲滾之後呢，再調返細火，慢慢燜佢。好啦，燜咗成個鐘㗎啦，啲羊肉都腍晒㗎啦。而家我又放啲腐竹落去，啲腐竹呢已經係浸腍㗎啦。有啲人呢就放啲油炸佢嘅先放落去嘅。但係我就唔炸啦，就咁浸腍佢啊，放落去燜翻佢就得㗎啦。哇，腍晒啦啲羊肉，入晒味添啊！你哋燜嗰時呢，要留意下睇下你要睇下夠唔夠水喎。但係我俾嗰個水呢都夠，因為你開大火煲滾之後呢，就收細火慢慢燜啦，所以佢唔係咁揮發得咁犀利嗰啲水。而家我又加返啲腐竹落去啦，有啲人又嗌枝竹嘅腐竹咯，我放埋落去咯，放埋啲豆腐卜啊！嗰啲葱呢，後尾先放落，放落去呢就稍微撈勻佢啦，等啲腐竹都熟下嗰啲下邊嗰啲汁。哇！都聞到啲羊肉香味啦〜因為啲腐竹呢好費腍㗎嘛，所以呢就等啲羊肉腍嗰時先放啦。其實羊腩都係咁樣燜法㗎啦。羊腩呢可能就會肥啲咯。我嗰啲羊髀肉呢，好多人都係攞嚟煲湯，但係呢攞嚟燜嚟食都 OK， 又唔怕咁肥，所以我就鍾意燜嗰啲羊髀肉，冇咁肥。睇我啲羊肉腐竹，哇！啲腐竹索晒啲汁咯，好靚哦！放腐竹呢，你唔使好似我放咁多嘅，你鍾意食就放多啲咯，唔鍾意食放幾條都 OK 啦，甚至唔放都得㗎，就咁燜羊肉都好好食嘅。腍晒我就放葱落。跟住我攞蠔油過嚟放，加返啲蠔油落去啦。4條腐竹 OK 啦，細條。哇，夠晒味道啊！
腐竹已經索細嗰啲羊肉嘅香味，真係好好食。OK 啦，拔起嘅有得食咯。OK 啦，一個枝竹羊肉煲燜好啦，大家不妨試下燜啦，真係好好食㗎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